因為今日咧有款東西特價係刺泡液嚟嘅，咁佢咧今日咧就拉咗喺度。呢個刺泡液咧有藍色嘅，藍色嘅咧係男同性胎，凡係好多皺皺紋紋嘅，我哋晚上搽一支啊。咁如果我哋咧平時唔夠白白淨淨嘅，我哋搽呢支，朝頭早搽呢支，晚上咧就搽藍色嘅，咁係幾多錢啊？梁仔，你快啲連上嚟啊！喂，快啲得唔得？我練咗好耐啦，我點咗好耐先放到我自己上嚟。幾多錢啊？呢啲我彈咗槍俾你，你讀啦，唔係我記住我有。49.9係幾多盒啊？10盒，一盒裏面有10支。49.9有10盒，抵唔抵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係10盒，抵唔抵？為咗5蚊一盒，5蚊一盒入邊有5盒藍色，5盒白色，跟住每一盒裏邊咧都係有10支嘅。冇錯，每一盒都有10支，個質量好好噶啦。如果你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呢盒係煙酸胺嚟嘅，係煙酸胺亮膚精華液。我哋朝頭早，我哋朝頭早用呢一盒，我哋朝頭早用吓，聽唔聽得到？3克精油嘅，我等下先啊。嗱，睇唔睇得到？冇錯。我哋朝頭早就用呢一支。晚上咧就用呢一支，咁我哋1蚊一日咧就可以搞掂晒我哋一日所需啦。睇唔睇得到？抵唔抵？我就想80份嘅啫，因為佢49.9咧，佢係10盒嘅，係10盒。你要聽到等於5乜嘢到期日子係幾多啊？佢到期2年㗎，2年。佢呢個係新品嚟㗎，所以你唔使擔心話驚住咁話。佢到期係2年啊！直播間炮仔係到期係2年啊！呢個刺泡液咧，佢主要咧係針對咧我哋好多啲皺皺紋紋嘅朋友。咁佢藍色嗰度咧，主要係針對咧我哋啲入邊係男同性胎。男同性胎咧係針對我哋好多啲眼紋啊、乜紋嘅啊。如果你想白白嘅，咁你可以咧搽呢一支。咁我哋我哋有5盒呢個，5盒呢個嘅係5盒啊。咁加埋咧，佢係10盒㗎，到手係10盒嘅。10盒咧，佢係咁樣啊。阿膠我等下上啊。嗱，10盒就係咁樣，就係咁樣10盒。總共100支。總共100支，為咗5毫子一支，5毫子一支得80份嘅啫。咩啊？晒可以啊！想白白嘅朋友仔啊，減少紋紋嘅朋友仔啊，我哋可以用㗎。嗱，佢係限80份嘅啫，佢剩翻50份，有人已經攞咗30份啦，80份嘅啫。我同你哋講下，日頭嘅時候咧用嗰個白色嘅，點解咧？白色嘅話佢有個煙酸胺同埋扣聯質酸鈉，因為我哋日頭嘅時候咧，我哋需要我哋美白白，需要我哋嗰個補水，所以咧我哋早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用白色嘅，然後晚上瞓覺前我哋要搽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哋皮膚放鬆，所以我哋用男同性胎，咧對於我哋嗰啲抗。晚上嘅時候，我哋可以花1支或者2支敷晒喺對面。藍色嘅男同性胎，咁佢咧對我哋啲細紋紋啊，30零歲咧，我哋唔係好多啲細紋紋嘅，我哋就可以試下，因為咧佢有男同性胎咁然之後咧我哋皮膚好乾嘅，同埋咧我哋皮膚咧好多罅嘅，大笪啦嘅呢啲朋友仔仲有咧我哋有啲痘坑啊、痘印啊之類嘅呢啲朋友仔，之前我都有做過呢個男同性胎噶啦，都有噶啦，冇錯，都有噶啦。有啲朋友仔咧，佢想講話，我想2種都一齊用，可唔可以？可以。如果你2種一齊用咧，你先用隻白色，再用藍色，2種一齊用，即係早晚都可以。阿 Kelly 話佢要4單，佢香港嘅，咪拍咗真係有效果嘛？咁你可以試下噶嘛。我哋係慢慢嚟試，慢慢嚟用嘅。乾膠囊哺乳期唔建議用啊。男士可唔可以用啊？男士有冇痘坑啊？男士有冇痘印啊？男士咧有冇皺皺紋紋啊？女士會唔會白啲啊？而家啲天氣咁曬啊，唔係去係緩解阿 Larry， 唔係去係緩解我哋嘅暈，我哋嘅乜嘢千腰金繃帶點食啊？朝頭早空腹食2粒。嗱，冇錯。你哋喳臨咯，因為咧我仲有5分鐘，5分鐘我就會上第2個品噶咯。魚油嘅，我等下上啊，你幫我上埋個魚油佢啊。好嘅，同埋咧，我想講埋咧，就係話，如果頭先有朋友仔我見到佢哋話怕唔怕敏敏？如果你哋敏肌嘅，你先用白色，記得先用白色啊。點解嘅？因為白色嗰隻咧，佢會即係對於我哋嗰個抗敏咧，佢嗰個抗氧成分會更加好。明明話小丸有冇激咩素啊？冇啊，佢個主要成分咧就係男同性胎。
咁然之後咧，其他嗰個咧就係煙酸胺。煙酸胺有乜嘢好啊？去我哋嘅某斑，去我哋嘅有某點，同埋呢啲年輕人咧，之前我哋都有款男童性肽嘅嗰個液嗰個精華液㗎，嗰個粉㗎。咁佢係好效果嘅，但係我哋之前嗰個係99.9嘅。咁而家我哋煙酸胺同埋男童性肽我哋都有咯喎，係59.9喎。咁你話抵唔抵？啲咁樣，因為佢係活性成分嚟嘅。嗱，你打開個口咧，你就可以要即刻用晒咯喎，因為佢係活性成分，佢入邊嘅一次一支，佢全部都係活性分子嚟嘅。你一打開佢全部係喺對面嗰度吸收嘅，你放上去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下有冇嗰個乜嘢先？你幫我睇下有冇嗰個有冇嗰個庫存先？因為咧就嚟冇庫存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我叫佢上多50份啊。嗰個精油788蚊嘅喺2號連接啊，心興草藥香。係，仲有11份，仲有11份啫喎，直播間爆仔，仲有11份啫喎，你要咧你就喳喳林點擊入去咯喎，喳喳林咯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喎，你買過嘅話，因為佢唔係成日有優惠嘅呢個，佢49.9咧，佢係10盒啊，大佬係10盒啊，一盒有10支啊。咁你話抵唔抵？因為佢有特價先至。我要藍色可以嗎？你藍色同埋紅唔得㗎，佢藍色同埋一套㗎，一套㗎。佢係一套㗎，佢係一套出嘅。跟住咧，同埋咧，佢係日頭同夜晚都有嘅，而且同埋佢係我哋呢個叫乜嘢咧？煙酸胺男童性肽換量套盒，佢係一套出嘅。客嘅，我叫佢上多50份啦，因為佢冇庫存啊。阿彪哥話男士可唔可以用啊？你覺得男士可唔可以用啊？男士冇痘印嘅，男士冇暗瘡嘅，男士咧冇皺紋嘅。嗱，呢個佢話咁平，我買男童性肽都要成1000蚊一套。我呢個呢係男童，我哋有5盒係男童性肽啊！我講明先啊，因為佢好貴嘅，有5盒煙酸胺。咁個煙酸胺呢，佢會令到我哋女人呢曬咗之後呢，會好似我隻手咁色啦，同埋呢亮色啲啦。咁男童性肽呢，你哋都知道，你哋可以晚上呢攞去滋養我哋啲紋紋啊，同埋痘痘坑坑嘅，好唔好？冇錯。好嘅話俾我知，剩翻44份。好嘅話俾我知，剩翻44份，快啲覆我。43啫。43份。